一齊嚟睇下今晚奇情谷猛料劇透。同 AI 拍拖成為世界大趨勢，不過有一個北位，你知唔知係乜？性小眾世界尋覓真愛，嘻嘻群 P 大公開。長期飯票同完美情人，邊個先係真正嘅 Mr. Right 呢？即刻開始今晚奇情谷。歡迎收睇《奇情歌》，我哋今晚咧會繼續為你帶嚟最激嘅奇情故事。兩位啊，你有冇發現我哋做咗咁多 case 咧？我覺得大部分都好 set 底嘅，即係唔係有啲鉗男咧，就係俾人 hurt、俾人呃嘅。係。你有冇覺得原來真愛真係好難求？係啊，我明啊，呢樣嘢係好 hurt 嘅，但係真愛咧絕對係好似火和火柴，或者鎖和鎖匙，或者係花和花瓶咁樣樣，好難遇到㗎。但係如果你遇到咧，你就會覺得哇好 sweet，好開心啊！係啦，就算難遇到咧，我哋都唔可以放棄，因為正所謂無懼世事變改，還是越難越愛。夠啦！呢兩句係好經典形容愛情嘅歌詞，但係而家咧係有更加 update、更加準確嘅係乜嘢咧？係咩咧？就係感激跟你能夠遇見。冇錯，即係能夠跟你遇見咧，就真係幸福嘅指標嚟嘅。最緊要遇見到先啊嘛。如果俾我見到嘅 dream girl，我一定唔會放過佢。得啦，你唔使咁踢啊！你中意啲咩 dream girl 呼籲下？係嗱，我冇乜要求嘅，似李冰冰咁樣得㗎，唔係范冰冰，我記得。李冰冰同范冰冰呢個級別都唔係容易揾㗎喎。係有原因嘅。范冰冰我係幾時愛上佢咧？係睇武媚娘，睇武則天啊！當時咧，我哋 TVB 播緊套嘅做武則天，我好記得。誰能及我驚天動地嘅時候？冇錯啦！我幻想咗無數次自己係李治廷。我靜咗嘅原因係因為我諗范冰冰、李冰冰冇啦。小陰陰唔知有冇咧？我嘅就啱你嘅，應該係咪？米雪兒都有，係啦。米雪兒 KK， 咁你哋嘅擇偶標準又係點啊？完美情人。我嘅擇偶標準啊，咁梗係要好似火爺咁，又靚仔又聰明啦，係咪？真係好識講嘢。仲要最緊要就黃光亮啊，原來。最緊要要對我好啦。嗱，各位谷友，各位谷友，你心目中嘅完美情人係點嘅咧？快啲去 chat room 度留言同我哋講啦，同埋記得要撳我哋嘅 stickers。係。係啦 ，Hello， 大家好，我係 KK 啊。我認得你啊！你啱啱同陳豪做戲嗰個啊？冇錯。你之前肥好多，而家靚好多，而家靚好多。真係好好睇嗱！講到完美情人咧，我覺得呢度已經係啦，即係又靚仔啦，又完美啦，跟住又細心啦，口疾啊！好啊，亂啦，真係 perfect。係啊，我覺得佢哋係最正。嘅唔該晒 KK， 唔該晒米雪兒。嗱，如果你已經入咗 chat room 嘅話咧，就留喺嗰度。如果你未入咧，快啲衝入去，因為大家都知㗎啦，一陣間會有獎遊戲玩㗎嘛，等緊你啊！如果谷友夠多，其實我覺得咧，每一日我哋一齊搞一個谷友 speed dating。喂，都好啊！米雪兒會去㗎嚇。其實咧，除咗逢星期一同埋星期二嘅直播咧，可以同我哋吹水之外咧，如果大家咧想睇翻我哋嘅節目咧，都可以上去 MyTV Super 嘅 TVB Plus 專區嗰度重溫翻㗎。係啦，咁而家咧就等我同大家報道下今晚嘅有料報先啦。人機戀成為新趨勢 ，AI 情人有一個北位。根據統計咧，全球已經有超過1000萬人將感情投射落 AI 啦。AI 嘅超強學習能力同埋記憶，又真係越嚟越似真人喎。例如你同 AI 講嘢粗魯，久而久之佢就學識駁你嘴㗎啦。如果你上星期話俾 AI 知你病咗，今個星期你帶佢出去玩，佢就會關心你，問你好返未啊？嗱，甚至啊，如果你哋喺激情激戰之後啦，佢就會體貼咁同你講一句唔緊要啦 ，BB。你2分鐘好叻㗎啦！嗱，好有鼓勵性啊。係。不過技術穩定問題咧，始終係 AI 嘅最大挑戰嘅。有用戶表示 ，offline 咗3個月之後咧，先前建立嘅互動效果咧就消失晒，又要重新 build up 過喎，就好似打機，你冇咗個存檔咁令人沮喪啊嘛。係。同 AI 拍拖你哋點睇咧？即係我想分享下先。即係我兩個角度嘅，因為一就係呢啲咁嘅新鮮嘢。係嘛？如果有得試，我梗係想試啦。仲要最正嘅係咩？就全部都係我調教晒㗎嘛，全部都係適合我㗎嘛。即係我去旅行嗰啲，我完全搣走晒嗰啲要埋單啊，嗰啲要塞車啊、熬車啊，全部去都係去啲最好玩淨齋玩嘅啫。咁我覺得好 happy 㗎。但我有樣嘢我自己唔中意。有咩唔好咧？就係佢就係冇咗嗰啲唔好嘅嘢。
即係一對真實嘅拍拖就其實鬧下交啊，係有個人喺度唔認同你啊，即係提點你啊，令到你好 hurt 啊，我覺得嗰啲感受上係唔好嘅。但係其實嗰啲嘢係應該咧喺個套餐裏面，你應該要嘆埋，你應該識得欣賞呢啲嘢咯。即係你覺得感情上嘅甜酸苦辣對於你嚟講都好重要。都係正㗎，都係正㗎。你有冇聽過有個人講過一個話，就係一個人做人，你投胎之前咧係剔咗一個榜，其實你揀嘅，你想你人生點啊？即係好似一個人生車仔麵，即係你做呢個人之前，我做吳若希之前，我剔。哦，剔晒所有嘢啦，咁即係話，跟住就唔記得啦，然之後行你碗車仔麵啦。OK， 咁即係咩咧？點解我今世咁慘嘅咧？原來其實就係你嘅人生，你上嚟投胎時，我今世要玩大辣。係啊，你而家覺得好辛苦、好痛苦㗎，但係可能你死咗之後翻去投胎嘅時候，點啊？你今世呢個車仔麵你自己剔大辣啦、大苦啊，點啊？原來咁過癮㗎！係，同埋有陣時咧。係要食下啲屎先會知嗰嚿嘢好食。點解又要咁樣形容咧？人哋講緊苦難都係一個經歷，你係講食屎邊個想咧？頭先你話即係感情要有開心有唔開心啊，俾人開心。啱。如果我淨係得開心咧，我唔會珍惜。係。可能間唔時係要俾佢鬧幾句，係要俾佢發脾氣，之後佢突然間好可愛，我就哇 BB，我愛你啊！係咪咁樣啊？係咪咁樣？我都覺得係。所以我哋偷情嘅時候，通常都係揀啲完美情人咯。係啊。拍拖咧就嗰啲係最正嘅。你唔出聲係點咧？你對 AI 完全冇興趣？唔係啊，因為我成日喺度諗咧，因我係中意一個有溫暖嘅嘢嚟嘅，即係我成日都覺得 AI 唔係一個令到人哋好有溫暖嘅感覺嘅嘢，即係可能佢喺文字上邊，或者我當之後好先進啦，已經係去到呢個可以聲音咁樣去。朱文學 OK 嘅，係咯，唔錯嘅，高級嘅，大隻靚仔。咁但係你會覺得哎點爆朱文？即係冇嗰種攬實，永遠係有你，即係如果有。當你喊嘅時候，有個人喺你身邊，你其實唔使講任何嘢，你就係攬住佢，俾個溫暖佢，你已經會覺得呢樣嘢係好安慰嘅。咁 so far 我覺得 AI 俾唔到呢樣嘢我啦。不過唔緊要，我哋唔好再討論 AI 啦，因為我哋有樣嘢咧係要送俾今晚一齊嚟玩遊戲嘅觀眾朋友㗎。嗱，我哋今晚嘅福利環節又到啦。今日嘅問題咧就會係問 GM 㗎。GM，我想問下你，如果你想試下同 AI 拍拖，你想將佢設定為啲咩咧 ？A. 風騷老闆娘，B. 純情 OL，C. 霸道女總裁，同埋 D. 詭異神婆。都唔係 AI 設計，呢啲叫 AV 設計。咁如果係 AV 設計，都揀邊個最？四個揀晒咯。嗱，你俾我啊，如果揀 AI 情人咧，梗要試啲特別啲嘅嘢啦。係。如果喺辦公室成日見到嗰啲，我唔會有興趣。要試啲特別嘅職業，例如我哋拍拖去邊啦？唔好去嗰啲咩主題樂園啊，我哋去零探。我哋直播零接觸，哇！好明顯啊！你呢個 tips 嗱答啱而又俾抽中嘅觀眾朋友咧，就可以得到我哋超過2萬蚊嘅豐富獎品啊！記住快啲入去 chat room 度撳啦！係節目完結之前，我哋就會公佈答案㗎啦。陣間翻嚟，我哋會有一個同性戀嘅仔仔同我哋分享一下佢啲好激嘅愛情故事。本輯節目獎品非常豐富，其中包括 LikeMed 醫療集團送出資訊素顏機醫學美容療程禮券及 Derma Elements 美國醫學級原液護膚品套裝，總值超過港幣300萬。澳洲 Cortex 送出迪士尼系列寢室用品，總值超過港幣49萬。鴻運貿易國際集團送出康活健全方位健康保健食品系列，總值超過港幣49萬。鴻運貿易國際集團送出香港濟眾堂中藥廠養生保健食品系列，總值超過港幣48萬。翻到嚟奇情歌，做人無論你係男定女，你係直定戀，我相信有樣嘢唔可以懷疑嘅就係，大家都想遇到完美情人。係啊，但係有陣時好難講噶嘛，即係可能遇到一個自己認為好完美嘅情人，點知突然間又出現一個新嘅，哇嗰個更加完美，咁點算咧？我哋今集嘅奇情嘉賓 Tommy 咧就遇到呢個問題啦。Hello， 你好。Hello， 你好。麻煩你介紹下自己先啦。好，大家好，我叫 Tommy，今年40幾歲啦。哦，係啦。好，
我知你感情經歷都豐富嘅喎。嗱，聽你講你係一個10年嘅男朋友啊嘛，可唔可以講多啲咧？佢係咪你 Mr. Right 啊？其實生活條件上絕對係 Mr. Right 嚟嘅，大家相處亦都非常之融洽，冇交嗌啦。咁有幾 right 法啊？等啲人羨慕下啊嘛！即係佢係一個好高級、好有財力嘅人嚟嘅。嗱，好唔好財力咧就見仁見智啦。不過咧，佢喺某一個品牌度做高層嘅。高層係啦，有幾高冇錯先？即係 manager 都係大中華地區啦。哇，好高喎！真係好高喎。係啦，但係Chinese 嚟嘅。係啦，香港人嚟哇，勁嘅品牌嚟嘅。係咯。嘅勁嘅品牌，大家都識㗎。佢嘅能力係咪其中一個好吸引你嘅原因咧？絕對係啦，佢講嘢好清晰咯，做嘢好叻咯，係啦。其他表好 charming 啦，係咪？係啊，好 charming。咁不如我哋回帶啦。回帶先。回帶，你點識佢㗎？其實咧，我係一個群 P 度同佢相識。哇！呢啲好玩喎，但係我哋一陣間留想聽呢個翻後邊先講，我哋留翻後邊盡爆。喺個群 P 度識佢，咁大家點啊？喺個群 P 度即係大家切磋緊嘅時候，咦？你呢個係嘛？虎鶴雙形唔錯喎。係啦，呢個虎鶴雙形打得唔錯啦。咁我嘅即係談事咩七腿啊，講咩？係啊，我啲功夫都唔差嘅。But anyway，咁總之相處咗之後咧，大家約出嚟食飯啦，先發現咦原來呢個男仔啊有啲前途喎，咁所以我就覺得幾好啦，係 good 啦。咁除咗前途之外，仲有啲乜嘢係令到你覺得啊呢個真係好完美啊咁啊？同埋佢都好細心嘅，同埋咧我發覺咧，大家加咗啲嗰啲軟件之後咧，我發現原來佢已經 follow 咗我一段時間㗎咯喎。哦，即係喺大家喺擂台見之前，其實佢已經偷偷 follow 咗你啊？冇錯啦。咁你有冇問佢你點發現我㗎？係啊，跟住其實總之可能係 friend 撚 friend 嗰啲咧，喺啲共同朋友度撚到出嚟咁樣咯。哇！咁佢喺個擂台度 follow 咗，咁就突然之間見到個擂台見到你，佢咪好 high 咯？或者叮一聲啊！正㗎，真係好有緣分㗎。係啦，咁你又見到覺得佢財力唔錯啦，係咪？見到佢嗰陣時係唔知佢財力唔錯嘅。了解咗之後只不過係啊，只不過個樣又唔錯，功夫又唔錯啊，都幾好喎。跟住先至進一步發展㗎嘛。係。咁佢有冇？我覺得佢好出類拔萃。佢有冇？佢應該唔係就咁無端端好平淡咁同你拍拖嘅。佢點樣同你表白？點樣開始？大家其實咧，大家係嗰陣時大家都想拍拖，咁但係唔知適唔適合，所以我哋就安排。大家都想拍拖，唔通個個都想拍拖咩？所以安排咗一場旅行啦。咁去個旅行幾日？係啦，幾日就知道啦嘛。大家都唔細啦。嗱，臨幾日認清摸清佢個底，啱嘅就繼續，唔啱嘅就拜拜下一位㗎嘛。係喎，我覺得去旅行都真係見真章嘅。見真章嘅，即刻見真章，知道咩事啱唔啱，即刻知。尤其是 Toby，我 feel 到你同佢嗰啲一入酒店房門咧，一個酒店房門一爆埋。大一開始㗎啦，係啦，打翻場先啊！啲口已經開始緊㗎啦。哇 ！Yes，OK，好熱㗎呢單嘢。好啦，咁呢段係咩？好浪漫，令到你大家都充滿愛。講翻愛先，唔係淨係大家講拳腳交鋒嘅。呢單嘢係點樣令到大家覺得好愛？其實咁講啦，愛唔愛咧，首先要拳腳交鋒過先知道啱唔啱㗎嘛。啱咗之後咧，先至再講之後。我想幫你兜下感性啲，你係都唔得㗎，唔好打就拍唔到拖係咪？對錯，啱。OK，好打就拍唔到拖㗎。尊重你立場嘅，繼續啊！咁相處落咧係覺得佢好細心啦，即係無微不至啦，會幫我拎嘢啊，呢樣嗰樣嗰啲啦，即係勁張同文嘅。即係呢10年嚟，佢都係咁樣對你，一路都冇變化。係啦，呢10年都係冇乜點變嘅，都係非常之好嘅，即係照顧得好細微咯。咁你同依家同佢嘅相處都依然係咁樣咁 sweet 嘅？依然係咁樣嘅，冇問題。不過就變咗冇以前嗰種激情啊，冇以前嗰啲一日一個一日最少一個 message，有陣時我哋幾日都冇 message。咁啲幾日都冇 message？你哋唔係一齊住嘅？唔係一齊住嘅。嚇，唔係一齊住，但係 message 都冇？係啊，即係唔會關心下對方？我翻咗屋企啦，我今日收咗工咁樣。10年啦，日日都係講呢啲嘅咩？喂，咁其實如果你 message 幾日都可以冇啦，身體接觸幾個月都可以冇噶咯喎。可以以年嚟計啦，其實。以年嚟計？哦，幾多年到啊？即係1年1次都已經經歷緊3年。即係 Happy Birthday gift 就俾一個功夫嘅切磋你㗎嘛？都冇啊！都冇啊！都冇啊！我哋係都冇一個7年已經冇切磋冇藝㗎啦。哦，你哋幾年冇打交啊？係啊，幾年冇打交啊，非常之和氣。係咯，點解？生疏晒咯喎，其實。點解咧？我想知道點解？又係咪純粹因為阿火你唔通你唔明咩？你都識婚姻咁耐咯。其實都係啦，即係一段時間大家都可能有啲悶悶地咁樣啦，咁就覺得好似交功課有時有啲無謂喎，都係 ABC 咁樣完事咁樣。咁係你方面悶定佢方面悶先？有冇試過一齊揾啲新意嚟玩下？
我諗雙方面都有呢個悶嘅感覺啦。我有嘗試過即係挑下佢嘅，挑下佢嘅，即係機。唔係淨係拳腳交鋒，有攞我啲雙節棍出嚟嘅。冇啊！我嘗試過啦，喺呢段時間，我試過挑佢機，跟住佢話唔好搞啦咁樣。哦，真係㗎？係啊，咁即係我冇癮啦，咁我冇癮節好冇趣，咁何必咧？你有冇懷疑佢有幾次過佢有第二個㗎？我亦都唔懷疑嘅，因為其實佢點講？佢屋企我可以自出自入嘅，咁所以亦都完全冇蛛絲馬跡。完全冇蛛絲馬跡，冇發現過佢有第二啲嘢。我最多都係發現啲可以自己用嘅玩具咯，冇其他嘢啦。咦，咁真係唔係生理上有問題喎？係啦，即係唔係生理上有問題，純粹係大家覺得啊冇咁嘅需要啦，老夫老妻啦咁樣咯。咁佢就停手啊，係咪係啊？佢唔練功啦。你自己咧係咪陪住佢唔練功啊？我梗係唔會唔練功啦，大家都知道我喺邊度同佢相識㗎。人有功練，即係有需要嘅人，需要習武之人咧，係唔可以停嘅。唔可以停嘅，係咪？係啦要追求武術嘅境界去到最高峰嘅。冇錯，咁你點樣係唔同嘅一齊練？你點樣自己去練功啊？只需要打開個 app 就得㗎啦，就有㗎啦。即係你唔係同一個木裝人去練功啊？唔係自己玩嘅玩具。梗係啦，切磋武藝要真人先知道啲招式應對㗎嘛。梗係要真人對打㗎嘛。咁因為點知啊？有啲人係中意對住個木頭人打交㗎嘛。係打木樁係咪？係啦。咁直至到有一次咧，就遇到一個 very perfect，覺得係完美嘅對象，仲要完美過依家呢個。完美過而家呢個。因為有啲咩特徵咧？嗱，首先第一件事咧，坐佢車嘅時候咧，坐佢車嘅時候，講起坐車即係有車啦，即係可以周圍去啦。我哋之前嗰位高層係冇車嘅，但係有司機係咪？咁又竟然唔係，竟然有個虛位有個閘門俾佢入到嚟就係有車。係啦，有車啦，同埋揸車嘅時候佢播歌，佢又哼咗幾句，哇，音準嘅喎，呢樣加好多分㗎。係啊，我認同啊，即係識唱歌嘅人咧，加分加80啊咁樣。係啊，仲有一樣嘢就係佢可以玩啲刺激運動，例如笨豬跳嗰啲。係啊，但係10年男朋友就係唔得嘅，唔玩嘅。係啦。咁即係以我所聽啦，你10年嘅男朋友咧係比較沉實穩重嘅，係啦。而你新個完美男友咧熱情奔放啲嘅，所以咪就係老公同情人嘅分別咯。明。同埋咪壯年啲啊？係冇錯。啊，呢個好緊要。咁嗰個完美情人係屬於咩類型嘅咧？屬於咩嚟？QQ 嘅個樣，個樣 Q 嘅，個樣 QQ，但係適當時候咧又會變得面目猙獰喎。哇！你明㗎啦。我突然間幻想到個畫面。當時候我知道，係咪就係喺酒店房一閂嘅時候就哇，係啊，即刻變臉。我諗起變形俠醫。係啊，再加上佢技巧非常之高，同埋次次都有新招。次次有新招。會唔會係因為短時間啊，所以你先會覺得佢係有一個好 update 嘅，即係每一次見到你都有啲嘢令到我好 surprise 咁樣㗎嘛。嗱，雖然咧 on and off 咧，即係唔係話成日約，但係 on and off 咧，可能1-2個禮拜或者1個月、幾個月約一次咧，都係每一次有新嘢嘅。哦，有進修喎。有進修㗎，係啊。要讀嗰啲進修改進課程㗎喎。係啦，所以呢個就更加完美，令到呢件事。哦。咁之後咧，你同佢有冇點樣發展落去啊？點樣發展？你淨係拳腳交鋒啫。開頭係拳腳交鋒嘅，咁但係咧話説有一次我就同佢 plan 咗一個小旅行。咁咧 plan 小旅行嘅時候咧，我哋大家 plan 行程嗰時，佢又好似好投入喎，俾好多意見啊，同埋plan 意見嘅時候咧，佢亦都有繼續 flirt 喎，即係一路 flirt 一路講啲意見啦。大家揀酒店房啊，揀啲好靚啊，嗰個浴缸就喺窗邊啊嗰啲咧。呢啲其實呢啲咧係去旅行之前其中一個旅行呢個套餐包埋一種浪漫嚟，因為以你嘅性格，我相信你同佢講，喂，嗰度有個鐘乳洞喎。其實佢有個鐘乳洞，我同你行下行下，我哋行入嗰個山窿嗰度冇人發覺，我哋又可以切磋啦。哇，有呢啲嘅，其實你就要享受埋呢一 part 嘅。如果你同情侶去旅行嘅話，類似啦，但係亦都係因為呢件事去完旅行就知道啊，係唔適合啦。點解咧？去咗旅行發生咩事啊？嗱，去旅行咧頭嗰2日當然就切磋武藝啦，非常之高興啦。但係到第3日，我今晚自己出街啦咁樣，佢居然掉低咗1晚喺酒店喎。嚇！哇！喺呢度 hold 住，呢度 hold 住，好嘢！多謝你俾我哭過嚟啊！果然有經驗。我哋問一問兩位花生 girl，叫啲谷友同你傾下偈先，好唔好？好。有冇問題問佢哋啊？哇！啲網友聽完 Tommy 分享關於呢個群 P 呢樣嘢咧，都對呢件事好有興趣。有一個網友叫做齊娃娃，就想問下群 P 係1定係0比較受歡迎啲咧？呢個我都有興趣知喎。佢呢個網名真係好啱群 P，柴娃娃。
好睇個人嘅，咁當然啦。一咧永遠都唔會冇飯開嘅，因為一少零多啊嘛。係。但係零咧，如果正嘅話咧，亦都會俾人圍嘅。 OK， 係啦，好。所以好睇你正唔正啊 OK， 好。係啦，咁有網民咧 Apple Chan 咧就對你嘅感情比較有興趣喎，佢就話啦：你哋一齊10年啦，咁點解唔同居一齊住咧？同居我咪冇晒自由咯。因為佢係一個需要切磋武藝嘅人係嘛？係啦，咁佢又唔交貨喎，咁我唯有就唔可以同居啦。咁但係坦白啲講，一對情侶耐咗就自然變成呢個細水長流㗎啦。咁喺愛情上，你唔會想覺得應該陪伴住佢嘅咩？喺佢身邊咩？所以愛情、感情係分開嘅，或者係感情同埋肉體係分開嘅咯。係啦，感情係一路繼續維持嘅，大家都好好㗎，關係非常之好㗎，完全冇問題㗎。但係講到做運動啦，就自己出去做運動啦。好 ，thank you 你 Tommy， 一陣間翻嚟我哋繼續講埋佢究竟去完2日旅行之後溜咗去邊咧？一陣間翻嚟講。翻嚟期成都唔嘥大家時間 ，Tommy 點啊？同你一個好靚嘅旅行，點知第3日溜咗去邊啊？嗰完美情人佢自己開 app 真係約炮走咗。哇！咁餓啊！係啊，跟住咧，我成晚喺酒店度，當然係瞓唔着啦，自己喺度一刀插大髀咁樣啦。哇！你同個 friend 哎呀，你都有衰嘅時候，我仲以為你會話俾我聽，佢去玩我咪去玩咁瀟灑。係，即係大家嗰個期待值唔同啊！我期待係一個假期男朋友，跟住原來咧佢咧只不過係一個 F boy。自己走咗出去玩，即係周圍玩係啦，就成晚又唔開心咁樣咧。咁我覺得為咩咧？咁所以翻嚟咧我就醒咗啦。應該話第二朝即刻醒咗。係。咁你第二朝即刻走啊？自己？咁又唔係，咁都 carry on 去埋嗰個旅程嘅。係啊，玩埋嗰1-2日先啦。咁嗱，乜拉尾都要扭翻去美彩嘅。巴士啊嘛都切磋下，橫掂都嚟咗咯，唔好蝕啊嘛。咁啊，完美情人梗係揸到佢盡啦，係咪？用盡個浴缸我唔知會唔會最後一次，我梗係揸到佢盡啦。咁你係咪去完個旅行，翻到嚟香港機場，又翻去感性嘆下先？我哋以後都係唔好再見面啦，咁啊？又唔係，我保留呢個權利。嚇？因為佢可以 F boy 嘅時候，我都可以噶嘛。所以我保留呢個權利。保留佢嘅身體之後都仲有再約嘅，只不過當佢係一個玩具咁玩咯。明白。咁即係最後你都係揀咗10年嘅完美男友啦，係咪？冇錯。係啦，因為你咁樣留喺佢身邊，你而家講，你驚唔驚佢認得㗎？應該 OK 嘅，應該 OK。口窒都 OK 嘅。唔係我頭先咧，我見到網友有問過啦，究竟佢個大品牌有幾大先？咩 grading 先 ？H 嘅 grading 啊！哇！即係同 H 冚嘅，梗係㗎啦，可以有。我真係好想爆出嚟。我唔會嘅，我唔會嘅，我專業嘅。咁你而家你同嗰個完美情人啊講清楚咗啦，咁你同翻個男朋友一齊啦，咁你啲生理需求點解決咧？有冇繼續去玩啲咩啊？有大家傾想講下呢個問題嘅，我話其實大家你都知大家喺邊度相識㗎啦，咁你點解會覺得我冇需要咧？跟住佢就知道我去完個旅行之後係有啲嘢啊，就係去，所以佢就話唔好提，唔想講，唔講得，係啦，所以之後我都冇提過啦。咁你自己而家點解決啊？恢復原狀，繼續出去玩咯。OK，咁咪嚟咯，繼續出去玩，係咪玩頭先響過嘅群 P 啊？今晚最興奮，當然有啦，群 P。OK，搶包山，大家一齊係咪？係咪先？好熱鬧㗎，好熱鬧啊！一班人一齊上去，唔該，第3 part 要轉第二個想法。OK，喂，同我哋講下，首先我想知道點可以參加到啊？其實咧，只需要你係啲譬如某啲 Twitter 咁樣啦。你可能可以有啲人 post 咧就會話幾時有 group 啊咁樣，咁你就報名咯 ，PM 佢咯。咁跟住之後咧，佢就會問你攞相啊，跟住身高、年齡、體重嗰啲啦。即係 check 你呢啲先。check 先，如果覺得你 OK 嘅話，又或者嗰一場嘅 party 啲 vibe 大家都係夾嘅話咧，就會叫你加入啦。會唔會即係一個驚喜嚟嘅？定會唔會？今日有我想問先，通常有幾多人參加？少則8、9個啦，多則20零個都有。少則8、9個。20幾個。咁會唔會大家參加咗會派相俾大家話俾你聽？今次有咩人參加咁啊？唔會，大家都係開盲盒嘅，得個 host 係知道嘅啫。哦。咁你哋之後精彩喎！你之後會唔會開一個嗰啲 WhatsApp group 嚇，加翻話今晚嘅戰伴，大家 keep 住聯絡咁樣嘅咧？可能唔會加 WhatsApp group，但係大家可能會個人 IG 咁咯。即係啱嘅。
想下次再切磋嘅，咁就夠大致啦。真心想問嘅，咁你真係一入到去打開門嘅時候，係咩影像咧？即係一班人已經係準備曬日光浴啦，即係已經除晒衫準備曬太陽，定還是其實大家都係？唔可以，點樣嘅環境咧？其實應該話咧，佢某一段時段可能3個鐘頭咁樣啦，咁你就早啲去咪早啲沖涼咯。你可能早去嘅時候，你見到個個都係排緊隊沖涼㗎咋。哦，即係會咁嘅，即係會沖完涼未齊人等嘅。係啦，可能等到大概5-6成人 OK 啦 ready 啦，咁個 host 就會嚟話開始啦咁樣。哦，即係等緊嗰時都會好周星馳電影嘅。係啊，大家喺度我劉晶，唔係，大家好含蓄咁，大家各自玩電話。哦，唔理大家開頭就。因為唔想太熟啊。點解咧？咁太熟開始嘅時候，咪會冇少啲驚喜咯。哦，中意嗰種洶湧嘅澎湃爆發。即係一開始係陌生人咁個，係啦，就係費洛蒙嘅感覺。咁點樣開始咧？即係好似我哋咁樣有個 MC 喺度做主持咁樣。歡迎大家收睇《奇情嗰群 P》，我用乜嘅 set go。咁梗有啲人咧係同個 host 係熟啲噶嘛，例如我咁樣啦。跟住個 host 咧就會可能將啲熟啲嘅人咧掟去張床嘅中間，跟住就開始抄啦。咁然之後咧啲人就會自然咁加入啦。哦，即係咁嘅 Tommy，我哋傾完偈啦，我哋唔嘥大家時間，開始啊！麻煩你上擂台，上擂台啊！係唔會咁斯文嘅，一嘢就拱我落去啦。我拱你落，你哋大家搶包山，係啊，就搶包山啦，係啦，冇錯，係啊，咁大家衝去。係咁掹你啲嘢擺落個袋嗰度，19個人衝嚟啦，咁就開始㗎啦，大家。咁就開始㗎啦，咁可能圍埋嗰啲人未必排到隊，咪自己各自開始住先咁樣咯。跟住就已經開始入咗聯場啦。可以有好多個 group 係同時進行緊嘅。係啦，冇錯，可能兩三個咁樣咧，又可以咁樣。咁但係點樣去 find out 到嗰個 group 適唔適合我咧？即係有冇一啲我係呢個 vibe 嘅，我一定要去呢邊咁樣。人哋搶緊包山時走去問佢咯，喂，侵玩啊，買1蚊係點樣開始呢個侵唔侵人玩？其實唔使問㗎啦，你走埋去掂下佢OK 嘅話，咪有回應㗎嘛。如果唔 OK 嘅話，我好忙緊啊，同第二啲忙啲咯。哦，即係走去聊下，發現佢唔多理你就知道佢唔想同你玩住。係啦，咁就無謂自討沒趣啦。咁一個場裡面10幾廿個人，梗有個啱嘅。哦，有冇試過有啲好特別嘅主題咧？即係例如話今日係要消防員 party， 全部係 dress up 消防咁樣嚟救火啦。我諗去呢啲場合咧都唔需要 dress up 嘅，大家要 dress down 先真。所以咧其實應該係分派系嘅。譬如今日係需求好明確，今日係猴嘅派系啊，或者聽日係熊嘅派系啊，後日咧又係一啲狼嘅派系啊。解釋下先，即係猴嘅派系係一啲點樣嘅 look 嘅？咩類型嘅？瘦瘦 Q 嗰啲其實就叫馬騮啦。你係咪屬於猴啊？我諗我屬於小狼啦。小狼係咪真係好狼啊個人？即係個樣係 young 嘅，但係亦都有啲身材喎。咁樣咯。哦，仲有啲咩我想聽？啲啄木鳥係咧。啤啤咯，係咪？冇料係呢樣嘢嘅，啤啤就有啦。但係好多人唔識分啤啤同埋豬豬。我都唔係好識，我真心想問，咁點樣去區分咧？豬豬就係樣衰啲㗎嘛。豬咧就係泡同泡，啤啤咧係實泡。即係胸係實，或者胸或者肚咧都可能係大個嘅，但係係實淨嘅。我係啤啤啊！我我應該係啤啤，定係你覺得我係豬豬啊？應該係啤啤啦。你似啤啤我係啤啤啊！我係啤啤啊！豬豬即係譬如話黐肥嗰啲咧，就係豬啦。但係你睇你個細呢啲啤啤同埋豬豬，你應該唔會參與啊？梗係唔會參與，砸死我咩？唔係係啦，即係唔係你嘅喜好嚟㗎嘛？亦都唔係我喜好。咁我想你同我分享下，喂，真係咧。講單嘢俾你聽，好好玩㗎！文雅啲形容下嗰啲究竟點樣瘋狂法好玩？即係一入到去你已經哇咁樣嘅。係咯。哇！可能入到去已經見到有3、4個係近自己呢類型嘅，又 young 啦，又有 body 啦，仲要size 都唔錯喎，咁樣咯。係。跟住就自己幾個圍埋㗎啦，咁就玩得好開心㗎啦。咁你話係咪好正？唔係，的確一定係好正嘅，但係亦都試過去啲場咧係冇個啱喎。咁點啊？去到冇個啱？冇個啱，梗係唔嘥時間啦，即刻撇啦，轉場啦。你而家就可以撇啫，咁你以前咧，即係我想問下，你以前你話你都40幾歲嘛？係啦。你後生嗰陣時咧，唔好意思啊，呢句説話得罪。點樣玩法係咪同而家唔同？以前係咪保守好多，好難玩定係點樣㗎？我諗以前咧就首先你揾呢啲 group 咧係難啲嘅，以前係用 ICQ 啊、MSN 啊嗰啲嚟到約㗎嘛。
咁即係一定要翻屋企先做到呢件事。但係而家開個電話就得啦。係呢個此其一啦。此其二咧，就算你參加到呢啲場合咧，啲人嘅態度都唔同嘅。點㗎？以前嗰啲人咧，可能會係3兩個自己冚埋一張被咁樣，自己圍咁樣啦。即係都仲係怕醜嘅，你唔都仲會好望到怕醜我啦。嘅，係啦。而家咧係唔會怕醜嘅，隻 house 直頭被都收埋啊，直頭得張床喺度，係啦，跟住地下有個地鋪咁樣，可能用張被鋪咗個地鋪，咁你床同埋地鋪都可以用啦咁樣咯。哦，即係我喺呢一 group 嗰度搶緊包山嘅時候，你可以拍佢阿姐攞杯水俾我幾多？係啊，會㗎。即係大家唔會怕醜㗎啦，唔會怕醜㗎啦，唔需要怕醜。咁仲有一個視覺上嘅享受喎，比以前即係我玩緊啲 group 啫，我可以望緊啲 group 喎。冇錯啦，所以亦都有啲人咧係唔係好得嘅，就自己坐埋一邊喺度自己 DIY 咯。都會㗎，參加 party 都會，佢當睇 show 啫嘛。係喎，各種唔同嘅玩法喎。係啦，各種唔同玩法咁樣咯。係喎，都係喎。好 surprise 啊！都我覺得可以有啲你今日講嘅嘢好嘢 surprise 我。但係我真心想問咧，因為其實你講緊可能20年前成個社會嘅風氣都好唔同㗎嘛，即係有冇真係試過表達咗自己嘅呢個慾望或者呢個需求嘅時候，有俾人歧視過嘅感覺啊？應該咁講，20年前咧中學嘅時候開始拍拖，咁有啲我都會可能話俾啲同學聽啊，有啲同學係真係哇即刻疏遠咗嘅，咁啊知咩事咯？咁但係我自己又唔會好唔開心嘅。喂，你同我如果咁樣接受，我又唔係要搞你，係咪先？你同我唔 friend，咁咪唔 friend 咯，都唔係真嘅 friend 啦，做乜要咁夾硬咧？咁so far我又唔會話好唔開心咁樣，但係的確以前嘅風氣係唔同嘅。咁而家你就算睇電視啊，都好多BL 劇情啊，都好多啦。好嘅，thank you Tommy，你今日令到我哋啲谷友好踴躍啊！係。OK，揀兩個有質素嘅問下佢。有位谷友叫做 Nova 咧，就有個問題好想問 Tommy 嘅，就係話 Tommy 佢覺得 Tommy 你喺冷靜緊嘅時候咧，就會係女嘅角色啦，但係會唔會喺中間交換角色咁樣咧？哦，電腦啊，1010101001。哦，喂，咁睇下你係咩場合啦。我自己嘅話咧，就會係如果群 P 嘅話咧，咁我覺得逢場作興，大家都有嘅用具可以用下咁樣咯。哦，大家都有嘅器官都可以用下，得閒用下啦，冇所謂啦。係啊，唔好手啊嘛，係咪先？即係你會轉變嘅可以。手調轉下啦。OK。好。係咁有個網民咧，晶姐就問啦，可唔可以形容一下3個主持係咩派系咧？哦，好啊。 3個主持啊，Jenny 係唔入流啊。佢邊有得鑊啦？性別都唔同。如果加翻一支嘢。假設我係男仔咁樣，咁我個身形屬於猴咁啊？亦都唔係猴，應該係屬於trans 啊。trans OK。係啦，係啊。Transformer。因為你冇嗰個器官就冇嗰個器官，同埋你成個 figure 都係女性嘅 figure 嚟㗎嘛。咁對於我哋嚟講，我哋中意男人就中意男人㗎啦，點會中意女人啫？係。中意女人就唔會搞基啦。咁做姊妹得唔得啊？可以嘅，但係唔會去到咩情，即係大家食個飯啊、飲下茶，玩下就得咯。佢唔會去到嗰個地步。佢唔同我哋嗰次照片嗰個，佢變唔到，佢企硬咗。GM 係咩？哇 ！GM 絕對喺呢個派別裏面非常之受歡迎。哇！C 位係咪？係一定係 C 位。去到呢啲 party 一定俾人圍，我都想圍。成個包山會俾人搶晒。係啊，冇錯。誒，又唔使咁揞住嘅。而家呢度你着晒衫係我。咁佢嘅系列係咩咧？佢嘅系列似係狼系咩啊？狼系。哦。係啦。哦。即係我唔識啲 host 啊。高地啊，有啲 body 啊，個樣又幾靚仔喎。咁一定殺晒㗎啦。Thank you。咁我就係啤啤啦，係咪？係啊，你就係啤啤。OK，Thank you Tommy。啊，仲有啲時間過得咁快㗎啦。好想繼續傾啊！好想起碼有機會再同佢傾偈。今日再一次多謝 Tommy 啊！多謝你。你教識我好多嘢，就係最緊要做自己，唔好理人點睇，爭取自己嘅開心，只要唔影響人、唔犯法。永遠都支持你。啱啊！一陣間翻嚟，我哋有馮 N。本輯節目獎品非常豐富，其中包括 LikeMed 醫療集團送出自信素顏機醫學美容療程禮券及 Derma Elements 美國醫學級原液護膚品套裝，總值超過港幣300萬。澳洲 Cortex 送出迪士尼系列寢室用品，總值超過港幣49萬。鴻運貿易國際集團送出康活健全方位健康保健食品系列，總值超過港幣49萬。鴻運貿易國際集團送出香港濟眾堂中藥廠養生保健食品系列，總值超過港幣48萬。
歡迎翻到嚟最後一次嘅奇情谷。奇情谷真係扭橋扭得好快啊！我哋好快已經由呢個咧搶包山，係去另一個奇幻嘅 case 啦。OK， 我哋接通咗個烽煙啦喎。係，同佢傾下偈先。Hello， 你好，小姨係咪啊？係，Hello， 火火。 Hello， 小姨。Hello， 你好，小姨。點啊？你有咩係咪疑難定係有咩同我哋分享啊？我有一件事同大家分享，就好想你哋咁多個幫手鬧醒我個朋友嘅。哦，你朋友嘅故事嚟㗎，係啊，係咩啊？咩事咧？係啦，咁我朋友咧，佢就係做 iBanker 嘅，咁啊大概40幾歲啦。咁佢好中意喺上網度識唔同嘅朋友啦，而佢啲女朋友咧，主要都係喺網上面識嘅。咁我之前其中有一任嘅女朋友咧係北京人嚟嘅，咁啊係嗰啲即係典型白富美嗰啲長相啦，即係可能26、7歲左右，係嘛？咁佢哋傾咗一陣就一齊咗，佢哋從來冇見過面㗎吓。係冇見過面。你話同嗰個女仔定同你個朋友？同嗰個係啦，個女仔同我個朋友係冇見過面，佢哋冇見過面嘅，冇見過面，但係拍拖。係啦，咁好啦，但係佢哋都一齊咗，係一齊咗呢段時間咧，好啦，跟住終於一齊咗，其實3、4年左右啦。咁個女仔咧，即係呢3、4年都冇見過面，淨係網戀嚟嘅啫。唔係，嗱，佢咧就係有個女仔就有嚟過香港揾我個朋友一次，咁。我個朋友呢3、4年咧有飛過去1、2次嘅，咁佢唔係唔想過去揾個女仔，每次個女仔都話啊我要讀書啊，我要考試啊，我要乜乜乜乜26、7歲啊，下次係啦，好啦，咁但係我個 friend 咧就一路就 keep 住轉帳俾佢，咁轉錢俾佢啦，就買袋啦，買禮物啦，跟住買嗰啲大牌包包啊、頸鏈啊、手鏈啊，佢要啲乜咧？總之，就算佢嚟香港包食包住5星級酒店，所有嘢都係我個 friend 俾。咁你有冇聽過？你有冇聽問過你個 friend？佢到底中意個女仔啲咩咧？即係見咁少，冇乜點識，都咁中意咁俾咁多錢去使。佢覺得佢好 pure。好 pure 定好 pure 啊？你講英文定中文啊？係佢覺得佢好清，即係好純啊，好純。英文 pure。係啦 ，pure 係啦。咁好啦，咁我問佢啦，咁我哋都擔心啊，我問佢，喂。咁你哋即係係咪真㗎呢個人？佢話你咁有冇即係有冇 have sex 啊？咁樣點樣啊？佢話佢哋係完全冇搞過，乜都冇，係神交。佢話呢個係同佢神交。哦，即係我組織下先。啊，小姨即係話而家你有個朋友就網戀嗰度就識咗個女仔，咁耐以嚟都冇見過，但係嗰個女仔嘅好多使費或者禮物咧，都係你個朋友送俾佢嘅，係咪咁啊？係，冇錯，冇錯，係啦。咁好啦，咁令我最嬲係乜嘢咧？咁我終於佢哋分咗手，呢個咁樣嘅即係有少少畸形嘅叫做戀愛啦，我哋好開心啦。但係之後機緣巧合俾我知道咗，佢哋分咗手咧，我個 friend 仲一路助養緊嗰個女仔，每個月俾3萬蚊俾嗰個女仔。唔係咁，我明喎，我明點解佢話佢 pure 啦。你諗下，你拍咗咁耐拖，咩都冇做過，淨係使錢嘅啫，好 pure 喎呢個感情。個男仔都 pure 啊？係啊，個男仔都好 pure。但係咁我會咁問喎，小姨。慘得過我有啫，我有我嘅錢，我中意養動物，我當個熊貓咁養有咩問題啊？我問佢，即係我問佢，我話點解你每個月俾3萬蚊咁樣出嚟？我問佢點解？我話你同我哋出去，喂一杯酒啊，飲杯嘢，佢都唔肯請我哋。你每個月3萬蚊咁樣俾佢，我問佢點解？佢答我，佢話佢覺得咧嗰個女仔缺乏生活能力，咧以前一路俾咁多錢佢咧，佢冇咗我唔得㗎，我一定要俾錢佢㗎，佢又要讀書啦，佢又要扮靚啦，又要點啦，咁好啦，咁我問佢，我不如你正經喺香港揾一個女仔啦，佢同我講話覺得香港啲女仔唔夠 pure。係咯，佢覺得唔夠 pure 啊嘛。喂，嗰個女仔識你都係為咗錢啫，咁佢有幾 pure 啫？起碼佢唔會打電話上節目嗰度數我咯。你做朋友都數我啦。我想澄清一樣嘢啊，小姨，我想問你對你個朋友有冇一絲嘅好感咧？冇，真係冇。即係真係完全冇諗過情侶之間嘅嘢嘅。係，但係都想佢助養下你嘅。咁我絕對冇咁樣嘅諗法。嗱，唔係咁講正經先，真係正經同你諗。我用一個問題問翻你啊。嗱，你會點睇？而家佢一個有錢嘅年青人，佢唔介意每個月使幾萬蚊去養一個佢冇見過面嘅女仔，助養兒童，佢又冇爭人錢，佢亦都冇影響到人。咁如果話咁，佢問你，咁我有咩問題啊？咁你會點樣開導佢咧？但係
我會叫佢正正經經揾一個真心對佢好嘅女仔咯，而唔係攞啲錢咁樣去倒落個大海度咯。咁我知你就算你有錢，咁你其實你自己都會信點解個女仔會咁點解你唔去揾一個真心大家係對大家好嘅人？點解你一定要咁樣啫？你啱啱嗰句就可圈可點啦，嗰句我哋就覺得可以討論下，就係原來佢有呻過嗰個女仔使佢啲錢，佢係唔開心嘅，係咪啊？唔係佢係覺得點解大家見得咁少？係啦，即係佢個唔開心就係點解大家見得咁少？咁如果係呻呢樣嘢，我哋又話佢唔到咯喎。因為我覺得佢呢個女仔我點講咧？我睇落就係似一個好識得令到男人係可以令到佢有一種保護慾啊！即係呢樣嘢，我覺得香港好多女仔都未必會有嘅，就係我哋通常都係比較強勢啲嘅，即係覺得自己可以照顧到自己嘅，甚至乎可以照顧到家庭。或者我唔使你保護。係啦，我唔使你保護。咁可能內地或者係你頭先所講嘅一啲女仔啦，就會其實係會。男仔係好似緊要啲嘅，即係始終男人好似喺佢哋心目中就係一家之主，你應該擔起一頭家。其實我覺得你應該請教下嗰個北京女仔，佢一定有啲招數俾到啲特別嘅情緒價值，你個 friend，佢先咁願意俾錢佢使嘅。你快啲落去 contact。但係佢哋係連咁，如果你真心為我嗰個朋友好嘅話，咁你點會咁耐？即係幾年入邊，你點會淨係嚟過香港一次啫？平時點解？永遠佢揾我個朋友，永遠就係要有錢，佢需要錢嘅時候，佢先會揾我個朋友。咁你點會係真心啫？明白嘅，小姨知道你關心朋友，多謝你呢個電話先嚇，我哋繼續幫你諗下點樣對付你嘅朋友同埋呢個北京女仔。希望你嘅朋友都可以聽你講啦。Thank you，係啦，小姨。Thank you，好，拜拜。拜拜。好啦，觀眾咧揀答案嘅時間咧就去到呢一刻咧，叫做結束啦。我哋重溫下一個問題先。好，今日嘅問題咧係問 GM 㗎，就係如果 GM 試下想同 AI 拍拖，你會將個 AI 設定為乜嘢咧 ？A 係風騷老闆娘 ，B 係純情 OL，C 係霸道女總裁，D 係詭秘嘅神婆啊！好啦，我嘅答案就係 D 啦，詭異神婆啊，咁梗係要試啲特別啲嘅嘢㗎嘛。係啦，你答啱嘅話咧，又俾我哋抽中嘅話咧，就有機會攞獎。我哋有專人咧就通知你㗎啦。係啦，恭喜晒！都話我哋奇情谷咧係好多嘢 treat 㗎啦，咁快今晚又代你傾情。哇！有2封信。好，唔該。哇！我話要轉氣氛，我仲要有心情嘅添。Jackie， 你可唔可以唔好再煩住我啊？我真係唔 like 你啲 type 㗎，你揾個第二個啦。某某被你煩到忍無可忍嘅女人，Jackie 聽唔聽到啊？好嗱，第2封信係嚟自好想食飯嘅學生哥，係俾阿 H Sir 嘅。阿 Sir， 你上堂成日廢噏，40分鐘一堂，你廢咗30分鐘，你唔教書都算啦，你又成日拖堂 ，lunch 得翻10分鐘你先放人，好想講阿 Sir， 你唔食，我要食㗎嘛。OK， 唔好勞氣，唔好勞氣，因為我哋今集啲時間都過得好快，我哋再一次多謝阿 Tommy 啦，亦都多謝小姨打電話俾我哋啦，都係嗰句啦，有咩唔開心啊，隨時嚟揾我哋，只要你記住，今集嘅主題就係尋找自己嘅幸福。如果有啲咩咧奇情故事想同我哋節目分享嘅咧，記得就打電話俾我哋嘅熱線啦，或者 WhatsApp 俾我哋都 OK 㗎。咁咧，聽晚咧星期2晚咧9點35分咧，我哋咧仲會講另外一個奇情故事啊，係講乜嘢咧？係講尋人啊！有2位嘉賓上嚟揾人，究竟係咩事咧？聽日見，拜拜。A revolution in the head, a computation on a thread.